我哋而家到咗機場咯，好得意啊！好多花啊！我唔知隻嘢叫咩，但係今次目的地去台北啊！落咗機咯！第一次嚟台北，原來台北機場咁。耶！我個篋呢度，好得意啊！係我啊呢個。Oh my god！ Samuel 嘅71啊！我哋而家喺呢個天天利度食呢個蘿蔔糕同埋沙茶魷魚米粉。有啲醬汁喺做緊，但我唔知係咩醬嚟嘅咯。辣嘅啦，一個辣一個甜。辣醬。呢邊辣呢邊甜。咁我啱啱食嗰個係甜醬嚟嘅咯。我試下辣醬呢邊先。我覺得佢個辣醬好鹹，但我本身食得辣嘅，所以我覺得唔算好辣咯。有間賣盲盒，呢度台灣嘅戲院竟然有 figure 咯，超大咯，仲要呢個，呢個糖葫蘆，哇！呢度間 Pop Mart 幾大間，跟住仲有呢個幸福堂。耶！我哋買呢兩杯，一杯係黑糖珍珠，一杯係呢個麒麟果茶。佢有啲 Oreo 碎喺入邊㗎咯，呢個。我開初以為會好甜啦，因為我見佢炒嗰啲珍珠咧，啲糖勁多，但係 OK 喎，比我想象中冇特別甜。好多嘢食啊！呢度超多小食。呢度有個洗手間，呢度係兩張床。冇咯 ，room tour 完畢。冇咯，我哋間房就係咁。我哋而家咧就要去呢個南機場夜市啊。咁而家我哋就 call 咗車喺架車度去緊，應該仲有10分鐘左右，我哋就去到。耶！我哋到咗呢個南機場夜市啦。但可能啲燈光睇唔清楚我幾隻字咯，唔緊要啦，哈哈。好啦，我哋入到嚟啦，呢度有好多鋪頭咯，之後有好多唔同嘢食。咁我哋諗住行一圈之後再慢慢買我哋想食嘅嘢。呢個就係嗰個魷魚啦，哇，香噴噴。好味。跟住食呢個臭豆腐，我就唔食啦，我爸媽食。我而家咧俾我爸媽逼我食呢個
臭豆腐。我而家叫佢哋承認一下，聞落臭，食落冇味。我哋而家嚟食呢個大黃鍋貼，佢而家整緊咯。我哋而家食鍋貼，呢個酸白菜鮮蝦鍋貼。啊，雙我哋而家食呢個花生卷冰淇淋。吃到後面越融化就。呢個就係我哋嘅嗰個 tiramisu 味嘅花生，花生什麼？花生卷冰淇淋啊，咁樣。我哋先前行。係嘅。嗰個 tiramisu 味嗰個花生卷冰淇淋幾好味，佢入邊有香菜啦，跟住有即係芫茜啦，跟住有 tiramisu 味嘅雪糕啦，跟住做啲花生碎啦，我覺得係幾正。係啊，呢個燒肉排喎。我見到好多人食啊呢個。正正常常啦，呢個冇驚喜。一個我爸媽食嘅 QQ 地瓜球。你好，想要一個原味的。一隻就好了，這個只有折5塊，有需要嗎？不用了，謝謝。呢個俾我爸食咗啖。好食喎，雞蛋糕。呢間呢個檔。哇！我而家排緊咩？我而家排緊呢個麻油雞，超多人排隊咯。而家返酒店啦，聽日見。我哋而家要去呢間豐大咖啡。我哋而家就入咗嚟呢個豐大咖啡度啦，跟住啱啱就嗌咗佢哋呢度3份早餐，因為佢呢度得1個早餐嘅啫，咁所以我哋就3個人都揀咗早餐，跟住就係飲佢哋呢度嘅咖啡啦，嚟得呢度梗係試咖啡噶啦，咁跟住而家就坐低等待。到咗啦，呢個就係一個哈哈笑樣嘅太陽蛋兼火腿，之後仲有一個呢，就係呢個 toast。應該係士多啤梨果 jam， 跟住仲有一個牛油嘅 toast。到咗啦，咖啡 toast。跟住我哋嚟到呢度呢，係好多塗鴉嘅一個地方，好得意啊呢個。跟住我仲見到呢個我自己，Oh my god！呢度有一間係 K-pop 嘅鋪頭啊，Baby Monster 嘅應援棒。我哋而家呢就打車去緊一個純人水產度食 lunch。入咗嚟之後呢，就好多呢啲好新鮮嘅魚，跟住嗰邊呢，就應該係啲熟食或者已經包裝好嘅呢邊。哇！呢度好大隻蟹，呢隻喺度企圖想逃脫咯，呢隻好大隻啊！呢隻象拔蚌，仲有呢啲筆記杯。上到嚟啦，其實呢度就比較似超市。我哋終於排到啦，咁咧而家嘅時間咧就已經係去到呢個2點41分啦。我哋而家食飽咯，跟住我哋而家就要 call 車過去台北101。我哋到咗呢個係台北101，哇，好高啊，好高啊！哎呀，但係俾棵樹擋住咗啊！我嚟呢個位見到啦，嗱，好高啊！
我哋而家上咗嚟88樓，望落去個視覺就係咁噶啦。我哋而家入咗嚟呢度，好多人，跟住呢邊就係整咖啡。我哋啱啱喺101度影完，呢度勁靚咯，呢度有呢啲，佢係 Toy Story 嗰啲公仔嚟。呢度有隻三眼仔。我哋行咗好耐，終於嚟到呢度啦，就係一條巷可以影晒成個台北101。我哋而家到咗寧夏夜市。喺呢度又要嚟盡情食啦！今日嚟 Encore 臭豆腐，我哋而家喺度排緊呢一間蚵仔煎，呢個就係花甲湯，跟住呢個就係個蠔仔煎。跟住我哋而家到咗呢個要食牛啊！鹹一啲。你睇下我個頭已經俾風吹到亂晒。今日台北好大風，好凍啊！跟住我哋而家買呢個炒栗子，跟住我哋而家就飲呢個木瓜牛奶，呢個我媽飲，我同我爸都唔中意。呢啲就係台灣嘅嗰啲，呢啲叫咩啊？夜市入邊有嘅遊戲，我突然間唔記得咗個 terms 叫乜嘢咯。跟住我哋而家食呢個蛋餅。我哋而家要返酒店啦，耶！今日係 day 3，我哋而家去緊食早餐嘅鋪頭。今日呢一身又係酷酷的。我哋要食呢一間金梅濃湯，呢個就係嗰個 menu。我哋嘅嘢食到咗少少啦，呢個係佢煎嘅小籠包啦，好特別。跟住呢個就係我爸媽嘅豆漿，呢個我嘅紅茶牛魚，呢一個好似係卷蛋嚟嘅又係，呢度兩個黐飯，跟住仲有呢個咩嚟㗎呢個？油炸鬼。哦，呢個油炸鬼。我哋而家行緊呢個西門町。我哋而家到咗呢個家樂福，應該係超級市場嚟。呢度就係有好多唔同嘅嘢食，係咯，應該就係超級市場嚟。跟住我哋而家要去食呢一間牛肉麵，呢個就係個 menu 啦。我哋而家喺度睇緊食咩？呢個就係我爸媽食嘅麵。跟住仲有個涼拌黃瓜，嗰個都到咗啦。佢呢個係半燈半肉嘅。而家呢就去緊買手信，好攰啊！我個樣好攰。呢個就係6月初1。跟住呢度有條街係好多手信，買嘢咯！呢度有一間賣呢個草莓大福，好多人排隊咯。
呢個火車過緊去九份老街。我哋而家落咗車喺呢個瑞芳站。我哋啱啱落咗車，而家就行緊過去老街嗰邊。好多人啊，人頭湧湧啊！我哋而家要返去啦，好多車都已經冇咗尾班車，跟住我哋條隊喺廣場度冇取咗9分。我哋而家到咗呢個係台北赤峰街。好得意啊！呢個 cereal 㗎。